開心樂園由鄭曉龍、盧偉雲、蔡卓廉為你主持。早晨，早晨，各位小朋友、大朋友，早晨！好快又過咗2個禮拜啦，好歡迎各位小朋友再次收聽我哋開心樂園呢個環節。早晨啊 Vivian， 今朝除咗我哋2個同埋阿 Ruth 之外呢，我仲想介紹一位朋友俾大家認識噃。係咩 Gary 哥哥？點解我見唔到錄音室入邊有其他人嘅？其實呢位朋友呢係住喺香港噶，佢喺電話旁邊已經等咗好耐啦。好啦，咁就等我哋聽下呢一位朋友講乜嘢先。早晨啊 Milan， 喺收音機旁邊嘅聽眾呢，可能對你都好陌生噶啦。你而家係喺邊度同我哋傾偈嘅呢？我依家係香港。Milan， 你本身係唔係中國人嚟嘅呢？我係維佬，係坎培拉出世嘅。原來呢，你係喺坎培拉去咗香港嗰處住嘅。你去到香港之後就好認真咁學廣東話喎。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俾我哋聽，點解你咁中意學廣東話呢？我最中意講廣東話個原因係因為即係我老婆佢係香港人，同埋我想融入呢個社會啊，聽得明嗰啲電視劇集。Milan 啊，你學廣東話學咗幾耐呢？我已經學咗2年啦。係啊，第一年係澳洲，即係今年係香港。2年時間呢，其實係好短啊！你而家可以同我用廣東話嚟到對話呢，你已經學得好快，學得好好噶啦！我真係好佩服你。因為呢，我嘅老婆我逼佢講廣東話，我冇俾機會佢練習講英文，我啲廣東話就會突飛猛進咁樣啊！咁點解你會聽到開心樂園嘅節目呢？因為我最中意聽嗰啲小朋友故仔啊，係原因係因為你會講得好猛啊，嗰啲內容即係好 interesting， 好有興趣嘅。其實我知道你仲有興趣學寫中文添。既然咁有興趣學中文，咁你有啲咩說話可以對我哋收音機旁邊嘅小朋友講呢？俾心機學廣東話即係好有用啊，同埋快啲學到啲中文呢，學識寫即係好重要嘅，同埋讀書嘅時候啦，俾心機用心。我相信小朋友聽到你嘅分享之後呢，佢哋一定會覺得廣東話其實都唔係咁難學，因為你喺2年之內呢已經學得好好啦。Milan 啊，你當初係點樣聽到 SBS 嘅節目嘅呢？因為一個 Cantonese Forum，廣東話論壇呢，人哋發表文章關於點樣學廣東話啦，跟住就一個人話SBS 節目呢好有用啊，所以我上網睇下你個網站呢，睇到好多嗰啲故事啊，所以我好有興趣啊。所以你就聽到開心樂園嘅節目啦。係啊。哦。我突然之間發覺咧，呢個世界其實都好細喎。我哋相隔咁遠，但係咧，你竟然聽到我哋嘅節目。我哋今日咧仲有機會喺度傾偈添。咁希望咧將來咧可以多啲機會同你傾偈。拜拜。拜拜。聽完 Milan 嘅分享，咁我哋真係要講多啲好故事俾大家聽啊！冇錯啦，咁係時候我哋為大家講出今日嘅故仔咯。今日嘅故仔就叫做一對活寶貝，又係何子先生所寫嘅故事嚟嘅，我哋一齊嚟聽聽啊！張長貴坐喺班裏邊最後嗰行，因為佢生得高，佢對長腳瘦瘦長長，企起身就令人想起嗰啲長腳鶴啦。如果佢坐喺最前嗰行呢，後邊嘅人就肯定俾佢阻住視線。但係偏偏張長貴最好嘅朋友葉有和就係肥肥矮矮嘅，佢嗰對短腳就令人諗起嗰啲東莞臘腸。有和坐喺最前嗰行，每當落堂嘅時候，2個人就好似糖黐豆一樣，因為2個人嘅高矮差咗幾乎一半，搭膊頭就係冇可能噶啦，所以時時都係葉有和就跑到最後嗰行，坐喺張長貴嘅台上邊，跟住2個人就雞啄唔斷，講個唔停啦。
有一次坐喺長櫃前邊位嘅梁美美好唔開心，因為有和一邊坐喺長櫃嘅台上邊，就一邊搖佢對腳，所以後來梁美美就忍無可忍咁話啦：阿有和啊，唔該你就唔好坐喺張台上面，呢張係台嚟噶，唔係凳嚟噶。有和啱啱想落返嚟，但係長櫃就拉住佢嘅手話噃：有和啊，你唔好走啫，你坐嗰張係我張台，我唔反對，人哋都冇得反對噶。梁美美冇晒佢辦法，於是就執起把間尺狂敲自己嘅椅背，嘈到佢哋兩個冇辦法繼續傾偈。張長貴就瞪大對眼望住梁美美啦。梁美美就咁講噃：我敲我張凳，我唔反對，第二啲人都冇得反對噶。於是就越敲越大聲啦，一路直到上堂嘅鐘聲響起為止。放咗學之後，張長貴就拖住葉有和嘅手一齊放學，佢哋故意走喺梁美美前邊，然後就手拉手慢慢行，阻住梁美美嘅去路。美美發火啦，長貴就反而咁講噃：切，路係公眾場合，公眾唔反對，邊一個都冇權反對嘅。當佢哋見到阿美美激到掉頭走咗去，呢對高腳七同埋矮冬瓜就哈哈大笑啦。但係佢哋就唔知道呢個情形已經俾班主任梁老師睇到啦。梁老師企喺2樓露台上邊，張長貴同埋葉有和點樣橫蠻無理，梁老師就睇得一清二楚啦。到咗第2日，梁老師上堂嘅時候就對同學講啦：各位同學，我想講一個民間故事俾你哋聽，你哋有冇興趣呢？班同學聽到梁老師咁講，都聚精會神咁樣等梁老師講故事啦。梁老師就話：從前有一個高腳七，一個矮冬瓜，呢一對活寶貝呢係一對好朋友嚟嘅。班同學一聽到梁老師講高腳七同埋矮冬瓜，都笑起上嚟啦，因為佢哋知道班裏邊啱啱好就係有一對咁樣嘅好朋友。梁老師又繼續講啦：有一次河水泛濫，洪水就快要淹沒村莊啦。高腳七就即刻拎起一個木盤，將水裏邊嘅矮冬瓜救起，放喺木盤裏邊，又俾咗一個銅鑼俾佢，叫佢一邊敲一邊大叫：河堤崩咗啊！大家快啲走啊！高腳七因為有一對長腳，所以可以撐住水，喺泛濫嘅地方走嚟走去，將水裏邊嘅人救起，然後放喺屋頂上邊。過咗2日2夜，洪水開始退啦，泛濫嘅地方都慢慢復原啦。呢一次，因為高腳七同埋矮冬瓜呢對好朋友發揮咗佢哋嘅長處，村裏邊竟然冇一個人被浸死噃。佢哋救咗全村嘅人，村民都好感激佢哋。大家就話啦：高腳七救人係第一，矮冬瓜心地美如花。梁老師就繼續講啦：高腳七同埋矮冬瓜呢對樂於助人嘅好朋友，仲做咗好多好事。佢哋嘅子子孫孫都係一等嘅好人，從來都唔會欺負別人嘅。梁老師講完咗呢個民間故事，就開始教書，冇講其他嘢啦。但係喺呢一堂裏邊，張長貴同埋葉有和個心都唔能夠平靜落嚟。張長貴就諗啦：梁老師今日講呢個故事，分明就喺度諷刺我哋啫。但係葉有和個心就咁樣諗噃。我哋嘅祖先原來心地善良，樂於助人嘅。咁點解傳到我哋呢一代，我哋唔識得幫助別人之餘，仲成日整蠱人哋呢？落咗堂之後，有和冇好似平時咁去到長貴個位度傾偈，長貴就行唔安，坐唔落啦。佢走上前拉下有和隻手話啦：喂，有和，你做乜嘢啊？你係咪忍受唔到人哋嘅冷嘲熱諷啊？梁老師明明就喺度諷刺緊我哋。有和冇出到半句聲，反而伏喺張台上邊詐瞓。放咗學之後，有和先走，長貴就喺後邊追佢啦。到咗學校門口外邊，有和擰翻轉身，拉住長貴隻手話：長貴，呢一件事我哋一定要講清楚噶。於是2個人就去到附近嘅公園嗰度，大家坐喺長凳上邊，但係就冇人出聲噃。
最後仲係矮冬瓜有禍先講。長貴，你話梁老師諷刺我哋，但係佢都冇講過半句高腳七同埋矮冬瓜嘅壞話，仲讚揚故事入邊嘅活寶貝添。呢啲點樣叫做諷刺呢？你真係傻啊！呢啲叫做影射。唉，你咁蠢，咁樣嘅說話你都聽唔明。我唔理啊！如果我哋唔係做咗虧心事，何來怕俾人影射啊？你唔改下呢啲脾氣啊，我哋以後就冇朋友做啊！於是兩個人又再粒聲唔出。咁到底後來呢對活寶貝點樣呢？就請大家去諗一諗啦。聽完今日呢一個故事，我相信呢一對活寶貝一定會和好如初嘅。好啦，今日時間又差唔多咯，又要喺2個星期之後再同大家講故事啦。拜拜。